大家好，大家好，好耐冇見啦，很久不見啦，long time no see。歡迎大家繼續嚟到收睇邊度有標啦。嗱，今集邊度有標呢？精選呢幾隻手錶都幾好噶，即係秉承住我哋嗰個頻道嘅原則啦。唔精神唔靚仔就真係唔會攞出嚟拍，就唔會係為拍而拍嘅。拍得出嚟咧，都希望話即係對得住大家標友，對得住自己咁樣啦，最基本嘅嘢嚟嘅嚇。好，閒話唔講，轉入直路，開始講今集手錶。即係今集嗰啲手錶咧，全部都精選過晒，無論係嗰個形態啊、性能啊、品牌啊、檔次啊，各有不同，即係都會迎合到大部分標友嘅需求嘅嚇。嗱，咁就第一隻出場就先介紹面前呢一隻鋼錶俾大家先啦。今集嗰啲錶咧，大多數好多都嗰個原裝係點講？成隻錶都原裝嘅，大部分都即係話意思咩咧？連條帶啊都係原裝嘅。嗱，第一隻出場600蚊嘅啫，上年 NOS 狀態，成隻原裝嘅。咩傢伙咧？一隻海鷗舊裝藍色章嘅海鷗嚟嘅呢隻17石啦。嗱，佢呢個錶咧，嗰個尺寸就34.6啦，41.4嗰個錶腳嘅，19mm 帶啦，3針嘅放射紋面啦。呢個殼近似一個鮑魚殼咁嘅形態嘅，特製釘粗特嚟嘅呢隻筷子針啦，有一個日曆嘅內放嘅呢個放大鏡喺裏邊嘅，做咗喺裏邊嘅。因為一般嚟講咧，呢啲原裝嘅錶殼咧，嗰個錶嗰個膠咧，先會有呢個內放大鏡。依家你見到嘅咧，大多數咧放大鏡，如果有呢啲凸嘅放大鏡，一般如果你話新裝少少嘅，甚至乎你係換咗個新嘅咧，一般嚟講都係即係唔喺裏邊，喺出面嘅嗰粒放大鏡。呢一隻就喺入邊嘅，原汁原味啊！呢啲係以前啲古董嘅海鷗嚟嘅。嗱，咁我哋近鏡睇睇呢隻海鷗同即係近代你見到嘅海鷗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嗱，先睇條帶啦，呢條帶咧係一條原裝嘅海鷗帶啦。嗱，重點啦，睇個底個章，呢一個係一隻海鷗響天上面飛嘅，叫做立體嘅即係點講啊？壓衝式嘅底蓋啦。因為你依家見到嗰啲海鷗咧，就唔會有呢一個大 logo 嘅，就咁寫海鷗咁樣嘅。OK，嗱，咁我哋再睇埋個標的啦，標的原裝嘅海鷗的啦。最重要面呢一個海鷗個 logo 咧就藍色底嘅，咁一個好似類似 V 字，其實呢隻係一隻海鷗個 logo 嚟嘅。嗱，你細心啲留意下啦，海鷗其實佢有兩種嘅海鷗嘅。咩意思咧？即係呢啲舊裝同新裝唔同嘅咧，串法咧佢個英文字母嗰度係唔同嘅。舊裝呢隻就 C 膠咁樣兩個字嘅，中間咧就做咗個 hyphen 嘅。新裝嗰啲咧就拼埋一齊嘅。仲有呢一啲舊裝少少咧，就會寫中國製造嘅。大部分你都即係唔會見到係寫住中國製造啦。加埋同大家講噶啦，呢個內放大鏡比較少有啲嘅。嗱，成隻品相都非常靚啦，都超過90幾新嘅。呢隻 NOS 呢啲叫做擺咗喺倉底度攞咗出嚟啊。當然啦，你話即係儲存嘅時候、擺放嘅時候咧，有輕微嘅刮花啦，即係唔係100%叫做話完美啦，但係都呢一隻 NOS 90幾新嘅啦嚇。市場上面你要揾到呢啲都唔係咁容易咯，叫做話 OK。嗱，呢條帶就有19cm 嘅，大部分錶友都可以戴得到。咁而呢隻錶咧，其實仲有一個好玩地方，呢一類殼型咧，佢除咗配鋼帶之外咧，其實佢襯皮帶都即係相當好睇嘅。一啲鮑魚殼型嘅錶，大部分咧喺鮑魚殼上面嗰啲錶都係比較叫高級少少嘅殼，高級少少嘅牌子先會有嗰啲叫做鮑魚殼型嗰啲啦嚇。譬如大家好熟悉嘅澳仔啦嚇，鮑魚星咁樣嚇，鮑魚星座嚇，咁就最出色，亦都係最出名啦。鮑魚殼嗱，呢一個亦都係一個鮑魚殼嘅。嗱，咁啊上手俾你睇睇，你睇下戴咗上手呢一隻錶，雖然話係34點幾，但係一鮑魚裝咧
並唔會細嘅。嗱，34點幾上咗手效果咧就係咁樣噶啦。嗱，但係因為佢呢度咧肥殼嚟嘅呢一個叫做41點幾，其實你成日標咧個眼感望咧都38、39咁樣噶啦，近乎現代嘅手錶嗰個尺寸啦。OK，600蚊一隻 NOS 海鷗都要揾都唔係容易咯，可以話俾大家聽下，靚靚仔仔正正常常。OK，嗱你睇下啲針面各樣嗰啲都相當企理，叫做話呢啲都幾十年嘅，即係點講啊，產品嚟噶啦，幾十歲噶啦呢啲錶。OK， 中意留言帶走它，只需要600大元啫。嗱，跟住咧第二隻同大家介紹1000蚊嘅呢一隻自動啦，抹咗油，成隻都係原裝嘅。呢隻係乜嘢嚟嘅 Tactless 啊，瑞士嘅德奇尼士手錶啦。咁當然佢個牌子係瑞士嘅，呢一隻錶就唔係瑞士製造嘅。OK， 嗱要同大家解釋清楚先，因為可能有啲比較新啲接觸手錶嘅錶友唔係太理解。瑞士有兩種嘅講即係演繹方法，瑞士製造同瑞士品牌。瑞士嘅機芯零件係兩碼子事嚟嘅。嗱，呢一隻錶可能大家會覺得比較今時今日大，就係叫做細少少。以往嚟講呢啲你可以界別佢叫女裝或者叫 boy 裝啦嚇。31.2啦嚇，37.4 15.7帶，成隻都原裝噶啦。嗱，金色面啦，金鋼帶，特字釘，筷子針啦。呢個同頭先嗰個唔同嘅地方，放大鏡力就喺出面嘅。呢隻錶最主要一樣嘢咧，呢個牌子依家已經冇咗噶啦，大家知道噶啦。玩開手錶就你唔會再見到德奇尼士再有手錶出，俾你揾到嘅100%啊，係一啲NOS 啊倉底貨咁樣啦。咁而你話喺二手市場上面咧，德奇尼士大多數因為佢嗰啲錶都即係冇生產咗幾年，大家見到嘅都係可能講緊超過10年以上嘅產品啦。一般嚟講啲品相都係比較一般少少，但係面前鏡頭呢一隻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就個品相就超級靚嘅。因為你睇嗰啲金色嘅地方咧，因為佢呢啲唔係包金嘅，呢一隻係電金嚟嘅，即係近代少少嗰啲就冇包金噶啦嚇。好大嗰個唔同嘅包金同電金。咁包金咧反而佢嗰個光澤咧可以 keep 得耐啲嘅，電金咧就反而係會冇咁即係 keep 得好咯，比較會容易會刮甩或者成。但係偏偏呢隻錶成隻錶咧啲金色啊各樣嗰啲咧全部都好靚，同一隻新買翻嚟嘅金鋼帶咧冇咩大分別嚇。我哋近鏡睇睇佢嗱，原裝帶冚啦，嗱德奇尼士底嚇寫喺度噶啦。TS 呢個巴的嗱 ，TS 呢個巴的呢個位咧金色咧，大家留意翻，即係睇開啲手錶啊介紹或者以往啲片都知道啦。金色嘅巴的咧就比較難打理啲，一般嚟講，因為點解咧？冇辦法㗎，即係一個天生嘅敵人嚟嘅。因為我哋嘅手係會利用到個巴的去調校時間同上鏈㗎嘛，手會有污糟嘅嘢，亦都有手汗。手汗就係金色嘅最大敵人啦，因為我哋手汗裏邊有啲酸性啊，或者其他嘅氨基酸啊，各樣嗰啲咧會腐蝕到嗰個的咧。因為你唔係話即係有啲錶友係好細心嘅，用到你調完一次或者每日咧除咗隻錶出嚟都會抹一抹，甚至連個巴的都抹一抹，咁即係防止嗰啲汗水啊或者一啲污糟嘢黐喺度咧，你影響個金色嗰個狀態啦。咁雖然話你可以治標，但係就唔治本嘅。本身呢樣嘢係一個天敵嚟嘅。OK， 所以你話你能夠 keep 到咁嘅狀態嘅巴的啊，同埋啲金色嘅地方，唔係容易嘅事啊。因為呢隻錶大家冇忘記，即係唔係尋日，唔係舊年，唔係上一年所出嘅手錶嚟㗎啦嚇。德奇尼士即係停產咗，或者甚至乎應該話叫話個牌子冇咗，都係講緊都已經幾年嘅事嚟㗎啦。咁呢啲錶就更加唔止幾年前出㗎啦嚇，隨時都超過10年㗎啦。呢啲款，呢一類嘅致敬嘅樣式嘅款啦嚇，大家都知㗎啦，一睇就知道致敬邊個牌子㗎啦嚇。冇辦法，以前嗰啲錶係的而且確係大部分都會出呢一啲叫致敬系列咁樣啦。純粹你話呢個錶真係玩嗰個品相，加埋嗰個牌子啊，即係
叫做話越嚟越少噶啦，呢啲牌子係，因為好多時咧一啲牌子咧冇咗，好難預期佢會唔會可能10年後或者20年後或者唔好話講咁耐啦，5年啦7年後會再翻出，真係冇人知嚇。翻出亦都已經唔係之前即係之前嗰個即係樣式啊，或者嗰個神水啦，可以叫做話嚇。呢個係大家見到6點鐘上面寫 Automatic Swiss， 佢呢個咩意思咧？就係用緊啲瑞士機芯，用緊 ETA 機芯啦嚇。講係通常會咁樣演繹嘅，就咁單 Swiss 咁樣啦。一般嚟講都係ETA 機芯，咁就會咁樣打落去嘅嚇，或者瑞士嘅其他牌子機芯啦嚇。主要都係 ETA 多嘅嚇。最大分別就係話你依家舊裝同新裝，或者甚至乎你再翻出嘅，都未必會有呢一個神髓，甚至乎 logo 都會變咗啦嚇。有陣時我哋玩嗰個情懷懷舊，就係咁嘅狀況，咁嘅條件之下先去玩佢啦嚇。咁我哋上手睇睇呢隻錶。咁你話上咗手之後嗰個錶嘅大細，咁咪真係好視乎閣下嗰個手腕嗰個粗幼啦嚇。咁你譬如話你好粗手腕嘅，可能會戴咗上去比較望落細少少，但係又呢啲係叫 boy 裝嘅尺寸啦。因為我哋即係成日可能有啲錶嘅身體位唔係太理解，咁啊講多一次俾大家聽啦。一般嚟講咧，我哋即係自從咗 R 牌出咗呢個盾牌咧，即係佢細佬啦嚇。我哋界定手錶boy 裝或者係叫做話男裝啦嚇，嗰個尺寸就係用32做把尺咁樣嘅。一般因為佢32嗰啲錶以前嚟講叫做話 boy 裝，34已經叫做男裝，36就唔使講啦。到依家嚟講都係叫男裝嘅嚇。唔會因為個時代，亦都唔會因為嗰個潮流咧而改變呢一把尺，因為其實大部分玩錶嘅人士都心目中都知道㗎啦。呢個尺寸其實係一個叫做話界限啦嚇，32咁呢個其實31點幾嘅，咁你講緊爭1mm嘅嘢，其實會唔會即係好嚴格地講話咁叫做跌落女裝咧？又唔可以咁講啦嚇，因為如果你真係女裝嘅30、28咁嗰啲就正係女裝嚟嘅。大家唔好忘記一樣嘢，佢係一個即係有時代嘅物件啦，一個手錶啦。以嗰個年代嚟講，呢一個係絕對係叫做列入 boy 裝嘅範圍啦。OK，嗱呢隻錶咁嘅狀態，咁嘅品相，即係你話想多揾一隻都唔係易咯。加埋牌子已經沒有了啦嚇，所以你話有興趣嘅，即係記得留言大就他。其實呢隻錶都即係相當唔錯，可以話俾大家聽。OK，嗱跟住嚟同大家介紹呢一隻錶咧，1700蚊，全場唯一一隻咧冇原裝鋼帶或者冇原裝皮帶嘅啫，就係呢一隻嘅啫。自動抹咗油，佢有停錶功能嘅。呢一隻 Technos 或者有好多叫法嘅，香港有人叫 Technos 啦，或者如果即係英文可以講得到嘅，就叫 Technos 啦嚇。有啲比較資深錶友或者老一輩嘅錶友咧，就中意叫佢色勞士嘅，唔知點解嚇。咁其實佢官方譯名叫天鵝黑嘅嚇。呢一個錶咧個系列叫 Oscar 系列，就寫咗喺6點鐘位嘅嚇。瑞士年代嘅 Technos 嚟嘅。因為點解咁講咧？一陣介紹埋呢隻錶嗰個規格之後，先再同大家講翻啦。36mm 啦嚇，特別少少㗎。佢呢個咧反而個腳咧仲會短過嗰個闊嗰個面嘅，35.8 18mm 帶啦。嗱，啡色嘅面盤嚟嘅，咁佢做咗個內影金金地色嘅，但係咧佢個內影就黐咗嗰個每5分鐘個刻度嗰一條字釘喺度嘅，所以望落咪好似有啲懸浮嘅感覺咁樣嚇。金色嘅釘啦，白底黑字嘅日曆啦，玻璃面嚟嘅呢一隻，近似一個箍筍形殼咁樣啦。佢呢度做咗2層嘅，呢度有個啤數就1層咁樣嘅嚇。嗱，我哋近鏡睇咗呢隻錶先。嗱，呢隻錶原裝個 Technos 係咪 Technos 係音響嚟嘅，細個成日玩嗰個 Technos 嚇，成日所以有陣時介紹呢個錶咧都會講錯咗 Technos 嘅嚇。Technos 冇咗咯，又係嚇 Technos 啦呢個嚇。浮雕嘅底蓋啦嚇 ，Worldwide 我唔知佢咩意思咧，即係可能係唔係局部地區發售咯，可能咁嘅意思啦。原裝
金色嘅 Technos 把頭 ，OK， 因為佢呢度咧，佢做咗少少金色咧，佢做翻嗰個把頭咧，佢撞翻色上去咧，就係咁嘅狀況。因為大家見到啦，同大家講咗啦，呢度有個內影金金地色啦，黐住一條時標，做一個圓浮色咁樣嘅啡啡地面啦，朱古力色咁樣啦嚇。呢一個 Oscar 系列咧就寫咗6點鐘位嘅 Technos Automatic。嗱如果大家有睇開手錶或者有留意開手錶咧，知道呢個又係一個都唔識點形容佢呢個牌子，都叫做話經常被即係可以咁講啦，即係易手啦嚇，即係唔好講咁難聽啦嚇。易手咗幾次㗎啦呢個牌子。由最早期嘅，我唔知佢有冇經過美國年代啦，應該就冇經過美國年代嘅呢個。瑞士年代，依家今時今日呢個牌子已經係變咗係日本嘅嗰個財團咧擁有咗。咁日本財團就最中意搞咩咧？就最中意搞石英錶啦，就唔係幾中意搞機械錶嘅嚇。咁而你見到呢一啲大部分機械錶咧，都係瑞士年代剩低嘅嘢喺度啦嚇，即係叫做啲中古少少手錶啦嚇。6點鐘位你點去界定佢咧嚇？寫咗其實係好貼嘅，寫咗個 Swiss 喺度嘅嚇。咁亦都同頭先嗰隻錶一樣啦，用緊瑞士嘅機芯啦，瑞士嘅零件啦。咁當然唔係 Swiss made 啦，呢一隻係瑞士嘅，可能有機會係即係瑞士嘅零件啊，瑞士製造嘅嘢，而向東南亞國家或者其他國家去裝嵌咁樣啦，所以就唔可以叫 Swiss made 啦嚇。咁佢係瑞士嘅原材料。OK， 特別少少咯，呢個佢有個即係呢個三夾底咁樣咯，1、2、3三夾點樣咁講咧？個底蓋一層，呢度中間中殼一層，嗰個啤數圈就一層咁樣，3層咁樣嘅。嗱，大家側面少少睇，見到佢個內影圈咧金金地色嘅，就黐咗嗰一條圓頭色嘅字釘出嚟咁樣啦。咁啊，即係做到有個效果喺度啦。同大家講，即係瑞士錶，即係瑞士無論佢製造又好啦，總之打住 Swiss 嗰啲咧有顏色面嘅手錶，若然係你覺得牌子中意或者個款式個人嗰啲中意咧，就其實有陣時就唔好慢啊。因為點解咁講咧？瑞士年代大家都知㗎啦，唔係淨係我講嘅。瑞士年代嘅有顏色面嘅手錶，個面盤咧係比較容易會走色，或者係會起點點啊，或者我哋成日講嘅 tropical 面啊，各樣嗰啲啊，呢個星塵面啊。因為點解咁講咧？佢啲顏色顏料問題已經即係俾紫外光啊、空氣啊、入邊嗰啲水蒸氣啊揦到咧，好多時都一忽一忽一笪一笪咁樣噶啦嚇。咁而你能夠 keep 到嗰啲咧，一啲中古嗰啲咧，就真係啱嘅話就唔好諗。因為點解咁講咧？你再諗嘅時候咧，你要撞啱一塊色面，而係勻循嘅靚嘅，就唔係太容易嘅事咯。可以話俾大家聽。咁當然你有銀面嗰啲啊，白面嗰啲啊，會比較 keep 得耐啲。點解咁講咧？即係以前瑞士對呢個錶嘅面盤咧，用嘅物料比較講究啲。咩意思講究啲咧？因為佢係好着重嗰個環保嗰個染料嘅材料，就冇亞洲區嗰啲咧咁用得嗰啲物料係咁保存得耐嚇。所以大部分你見到走色啊，或者係發咗啲面咧，即係嗰個顏色面啊嚇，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咯。嗱，咁呢隻錶講完咗咁多，就上手俾你睇睇呢個錶戴上手嘅效果點啦。嗱，呢隻錶可以講咧，即係上咗手之後就好睇過擺喺度嘅，因為佢嗰個殼型嘅關係啦，同埋一睇到呢啲咁嘅殼型各樣嗰啲，你都知你呢隻係中古嘢嚟㗎啦。依家邊度會出呢啲？即係我哋成日講以前嗰啲錶睇個樣就好似字釘啊、啲針啊，好似比依家嗰啲叫做大啲、粗啲咁樣嘅。即係以前嗰個審美眼光同今時今日嗰個可能即係叫有所不同啦。以前呢啲中古錶，以前個年代呢啲叫話標準配置係一個喺審美上面叫靚
可能今時今日你睇到今時今日即係新裝嘅錶多，可能覺得咦好似有啲望落有啲叫違和感或者叫怪怪地嚇。咁正正係中古錶同即係近代錶個最大分別就係向呢度咯。甚至乎有啲錶友話，咁呢啲就係叫做中古錶嘅魅力所在啦。OK， 呢啲錶真係唔好錯過，如果中意嘅話嚇，因為飾面嘅難得嘅靚嘅話，中意留言帶走它嚇。咁順帶講翻少少啦，呢塊玻璃鏡就輕微有啲花嘅嚇，大家留意翻啦。如果介意就冇辦法啦，因為呢啲佢唔係用膠鏡嘅嚇，用玻璃鏡嘅。OK， 咁但係你嘅正面睇係其實就唔會影響到你睇時間啊，成個錶嘅觀感咯。OK， 但係呢度都要同大家詳細交代翻少少。啊，你係咪唔記得咗啲嘢咧？點解講咗咁耐都未見有彩蛋嘅咧？彩蛋開始啦，依家係啊，會後半段出現。嗱，呢隻開心價750啫，自動透底，成隻原裝，條帶啊扣都係原裝。呢隻係一隻鐵達時錶啦，31.6又係比較細少少嘅嚇，36.3啦，15.5帶嚇，小秒針嘅，白色瓷面啦，操兵字，有小秒盤啦，教堂針，成隻錶冇夜光嘅嚇，玫瑰金色殼，近鏡睇下佢，嗱透底嘅，亦都機芯夾板啊各樣嗰啲妥啲都打晒花噶啦。唯獨是把頭就冇做鐵達時嘅，呢個針扣都係鐵達時嘅，條帶都係鐵達時嘅，一陣 show 俾大家睇下，睇咗個面先啦。呢一隻漆面嚟嘅嚇，瓷漆面啦。嗱，佢小秒盤咧，佢藏咗去嘅。其實你話咁就咁睇，可能你就唔或者唔同大家去講解，就未必知道有乜好處咧。其實喺廠商立場講，呢個唔係一個好處。點解？因為成本貴咗，你要做一塊面，做一個開一個窿，跟住下面做多一塊落去，或者甚至乎佢用其他工藝將佢連接又好，點樣都好，製造上係有難度，麻煩咗。但係對於佩戴者、使用者嚟講係一個好處。點解咁講？因為你藏咗入去之後，呢個小秒針行緊嘅時候，當你如果時分針係嚟到呢個小秒針盤嘅範圍，由4點開始去到8點咧，無論你時針分針好，都會有機會。尤其喺呢個分針啦，分針因為係個底下噶嘛，好容易刮到呢一支針，而導致輕微嘅嚟講咧，就話會令到佢唔行啦。OK。重則嚟講就會整壞機芯，加埋會刮傷咗嗰一支小秒針或者嗰一支分針嘅。做呢一個工藝，你睇落去咧，好似話咁都唔係好特別，好即係需要攞出嚟講。但係其實有一個叫貼心少少嘅設計啦，呢一個令到大家使用者會安心啲。呢一個唔係傳統普通嘅電金色啦，即係黃金色啊！呢個係一個叫做話玫瑰金色嚟嘅。OK， 細會可能略細少少，但係你要留意翻一樣嘢，佢係呢一啲復古系列嘅樣式咧，做太大，入邊你唔多嘢，反而其實有陣時我哋唔係盲目追求個錶個大，最緊要大，睇翻個比例噶嘛，呢樣嘢好重要嘅嚇。咁你如果你試想係呢隻錶去到36，所有入邊啲空白嘅地方咧就撐晒出嚟，針又大咗，因為你唔大，咁你點去指到嗰度咧？你冇嚟指到一半噶嘛 ？OK， 咁你針又大咗，面盤闊咗，啲字又拉開咗，就冇咁緊貼性，亦都即係冇咁望嚟豐富嗰個面盤，咁咪成件事咪已經望嚟就唔啱咯。所以有陣時大細其實都有個叫做話學問喺度咯，唔係話所有錶盤因為追求一個大字就啱嘅，即係有陣時啲嘢都要睇嗰個美感同埋嗰個配搭啊比例啊都重要嘅嚇。手錶不嬲都係用工藝品嚟噶啦嚇。可能大家有啲錶啊睇緊嘅唔係啊，即係我都唔即係點講，我唔認同呢一句嘢手錶係工藝品。咁大部分
戴錶或者中意手錶嘅人都知道呢一個100%即係無可爭拗噶啦，絕對手錶係一個工藝品嚟嘅嚇，唔係一個工藝品，唔係一個有佩戴收藏價值嘅嘢。今時今日幾百年咯，手錶發明咗都仲未淘汰，好多嘢可能幾年都已經淘汰啦，幾百年嘅嘢都未淘汰嘅。咁你諗下係有個原因，即係你係手錶睇時間，咁你手機睇時間更準啦，可以話俾大家聽，始終就唔會淘汰啦。可以大膽同大家講句，定位不同啊，即係你始終係一個飾物啦，或者係一個叫做話氣質嘅展示啦。手錶嗱，上手俾你睇，未上手前俾埋條帶你睇，全原裝啊，難得㗎。因為點解咧？皮帶易爛，換親就冇扣多㗎啦。呢啲正裝啲嘅手錶咧，亦都叫典雅啲嘅手錶咧，細啲又如何啊？OK 冇問題嘅，其實嚇。反而你大咗咧，都唔係嗰樣嘢嚟㗎啦。呢啲即係展示嗰個叫做話戴上手嗰個感覺同埋氣質咯嚇。所以呢啲錶調翻轉頭，你太大嘅錶，即係我唔知大家點睇啦。即係阿邊哥本身自己都對飛行錶嚟講就都抗拒少少嘅，因為都攬埋都40或者41啊2啊嗰啲啊，都一來本身隻手就細啦，二來即係覺得個美感上面就爭嗰啲嘢啦。通常心目中心儀嘅手錶都係30幾，係啊，咁甚至乎即係目前係邊個手頭上最貴嘅錶啦，即係叫做話即係係邊個就好渣嘅嚇，就冇嗰啲咩 PP 啊 VC 嗰啲嘅嚇，最貴都係阿魯牌嘅啫嚇，我都係賣36嘅啫嚇，41嗰啲我都唔買嘅，因為唔係嗰樣嘢嚟㗎啦已經嚇，即係大家好中意話戴到好大好大咁樣嚇，但係即係最叫做話銀碼最高嘅自己嘅物件咧，都係揀嘅36，忠於原著咯，即係嗰個態度或者嗰個感覺。OK， 呢啲幾百蚊幾好玩啦，又靚仔，講真嚇，中意留言帶走它啦嚇，唔錯啊！呢隻又加埋你話瓷面嚟嘅呢啲。嗱，跟住另外呢啲都係彩蛋嚟嘅，呢隻一隻強力推介，重點推介啦，3500蚊自動抹咗有成隻原裝啊！哇，又係除咗頭先 Telos 唔係嘅啫，阿米加唔使多介紹啦，瑞士製造嘅阿米加錶啦嚇。34.5嘅嚇，你睇尺寸知啊，呢啲古老嘢嚟嘅，41腳啦。佢呢隻腳咧長啲嘅嚇，咁變咗嚟講就唔會顯細啦。成隻錶17.5帶啦，直紋 IC 面，特字釘，筷子針，雙日曆。咁而呢個咧日曆咧可以前後推嘅，阿米加嗰個機芯特性啦。咁而呢個星期亦都可以前後推嘅，但係個推法就唔同啦。呢一個就掹一格出嚟推嘅，呢一個嗰個做法就係要用個時分針去做一個推送咁樣嘅。你若果係到時要呢隻錶，而之後你唔知點樣嘅，現場可以做俾你睇下。有一條原裝嘅坦克帶，呢啲帶咧好多時你見到呢啲錶頭係冇咗呢個帶嘅。呢啲帶其實喺二手市場上面咧，你整齊靚仔係有價有市嘅。接近呢啲帶，淨係呢條帶市場上面都可以愛你1800至2000蚊㗎啦。其實講緊嚇，近鏡睇下嗱，原裝阿米加帶啦嚇，呢一條咁佢呢啲鏡頭前面見到啦，好舊式嘅好舊嘅阿米加自動錶。點解咁講咧？第一，白板底啦，冇嘢睇嘅。第二，睇嗰個 logo 嗰度，你就知道危端啦。通常阿米加都有幾個大系列㗎啦，蝶飛啊、Seamaster，尤其啲中古嘅 Seamaster 就最多嘅。呢一個不入任何系列嘅，即係佢係未細分咩系列之前嘅產物咯，好舊㗎啦呢一隻。OK， 好簡單啊，好簡約啊，但係你純粹係即係玩個牌子同埋個質素咯。呢一啲錶嚇非常簡單嘅，可以話俾大家聽。3針啊、特字釘啊，咁好似冇咩，即係冇叫做唔夠特色啦，冇咩特別可以即係你去
雀躍嘅地方。但係你玩呢啲牌子有陣時就係玩個牌子，你對個牌子個信念啦，嗰個相信程度啦，同埋嗰個品質都重要。你今時今日你行去都係嗰句啦，你成日都講咁事實嚟噶嘛，事實嘅嘢唔怕多講啊。我諗大家聽咗亦都唔會話覺得哇你又講咁啊。事實嘅嘢咁就真係點講都係事實。今時今日你買亞米加即係幾多錢咧？即係你唔會1萬蚊買到亞米加嘅，即係你依家去講緊都要幾萬蚊。你買隻4英標嘅亞米加，即係新裝少少嘅，咁你係講緊幾分一啫喎？呢啲10零個 percent 到嘅啫喎，可能係10% 左右嘅啫喎。咁但係你係玩緊一隻機械嘅亞米加咁而你呢啲舊裝亞米加就有佢舊裝嗰種魅力啦。新裝嗰啲可能大家啲標友佢啲正裝就真係好正裝嘅，嗰啲 Defy 系列星座系列就真係好正裝，而且價錢都幾驚人下嘅。OK， 咁你話想入門一隻嚟講，平日戴又即係花費無幾，牌子又有響度，咁呢啲咪 OK 咯。嗱，上手俾你睇，條帶係重點啦。戴咗上手之後咧，一睇就知啲中古味出晒嚟啦。呢啲坦克帶 OK， 你睇個面就好似好簡約啊，冇咩挑龍挑鳳啊，可以咁講。咁純粹即係牌子啦，加埋即係牌子穩定性啊、質素啊，加埋個帶。以前呢啲錶啲年代唔平噶，絕對唔平噶，可以話俾大家聽嚇。貴過今時今日，即係如果佢嗰個銷售策略好似 R 牌咁樣做咧，可以話俾大家聽，邊個一個都未知啊！今時今日嚇，但係問題即係兩個牌子做法唔同啦，咁變咗嚟講，佢唔夠 R 牌咁犀利啦。今時今日，但係你話響世界性知名度呢個品牌，唔會低於 R 牌咯，即係去任何一個地方唔會話有人喂咩牌子你唔識嘅嘛，唔會咯。OK， 中意留言帶走它啦嚇，呢啲經濟抵玩，而且就有帶，品相亦唔錯，唔係成日有嘅呢啲。嗱，今集最後一隻啦，亦都係另一隻嘅強力推介，重點推介，3800蚊自動計時嘅，一睇就知啦，成隻原裝嘅又係呢一隻係乜嘢咧？羅馬嘅 C-Rock 系列啊，7750機芯啦嚇，ETA 7750機芯啦，瑞士製造噶啦，呢隻100%啦，寫到明噶啦。呢隻錶如果你講計時錶咧，呢啲叫做話唔常見到嘅尺寸，39，舊少少嘅計時錶先有嘅，通常依家都去到40幾噶啦，44.3腳啦，少少平腳嘅，19.6帶啊。6針，因為佢3個功能盤啊嘛，3支時分，嗰支唔係秒針啊，嗰支係計時針嚟噶嚇。呢度側邊做咗錢幣圖啊，即係個底啦嚇。呢條帶特色帶嚟嘅，白底黑字雙日曆，近鏡來看看。嗱，Swiss Made 牛乸咁大隻字寫 Swiss Made， 牛乸咁大隻字寫 Roma。嗱，佢留意翻啊，呢樣嘢你唔好俾人哋呃咗。咦，你嗰個錶嗰粒的係咪原裝嘅？點解唔係 RW 啊或者 R 嘅咧？錯啦，呢隻錶 C-Rock 系列全部都係寫1888，全部都係佢嗰陣時即係 launch 呢個牌子嘅年份啊。嗱，錢幣底啦，或者叫錢幣套啦，兩個功能掣就白的嚟嘅，通常都唔會做字噶啦，兩個功能掣，因為你要撳落嗰陣時做字反而唔方便。原裝帶，羅馬原裝帶，嗱，留意翻啊，個扣位嗰度少少花嘅，即係呢個羅馬呢個字呢度嚇，唔係平噶條帶，見唔見到啊？佢有少少呢度長啲，呢度短啲，即係呢邊啊，呢邊長啲，呢邊短啲嘅特色帶嚟嘅呢一條。仲有一個你可以叫佢冰藍面或者叫佢淺藍面啦，就同 R 牌嘅冰藍面就有少少唔同嘅，嗰隻就再淺少少。但係你話其他牌子你想見到又有玩味又有特色嘅呢啲面咧，就真係唔多嘅。OK， 加埋個殼佢都夠晒得意啦，可以話俾大家聽。前面睇同側邊睇又有啲唔同嘅嚇，因為佢下面突咗個錢幣套底落嚟啊嘛。OK， 好實淨嘅三板帶啦，
佢呢個最主要同大家講咗啦。就算連中間嗰格佢都相呼應翻咯，叫做高低斜邊嘅呢條帶。OK， 嗱，上手俾大家睇下呢隻錶戴咗上手之後效果又點樣咧？嗱，邊個手唔粗咧？呢隻錶戴上去咧都唔係話降晒出嚟嘅，因為佢都叫做話側邊兩個窩咗落去啊，即係嗰個腳嗰度咧，尚算貼手。唔好忘記喎，未改帶過呢條，我戴唔到呢條帶喎，因為我戴咗手套之後咧，隻手就叫做話個摩擦力大咗啦，就冇咁易跌落嚟啦，同埋即係拋出嚟咧就點講啊，掙咗出嚟啦。我戴唔到㗎呢個尺寸，我都要改帶啊，改一格兩格嘅。你改完帶之後咧，再貼手啲就更加咩添，更加即係望落唔會話咁突出。你睇到個尺寸知啦，39呢啲學計時嘅不多嘅嚇，39計時嗰啲，你依家新裝你見到啲全部都上4字㗎啦嚇，39嗰啲已經話俾你聽，一樣嘢係一啲比較耐少少嘅產物先會有啦，即係呢啲計時。呢隻錶咧，依家有人賣緊啦，但係3針都賣緊5、6千嘅，咁佢唔會攞呢啲計時出嚟賣，因為點解咧？呢啲計時本身7750就已經係叫做話依家唔多有噶啦，淨係市場上面要呢個機芯嘅價都講緊成差唔多要3000蚊啊！如果一個新嘅機芯，咁你話如果呢一個二手機芯可能講緊都要2000幾蚊，咁你計翻個成本，3針嘅一般嚟講可能賣你5、6千都可以，咁但係你話計時嘅多咗咁多嘢入去嘅7、8千、8、9千甚至上萬走唔甩㗎啦嚇。OK， 加埋即係你話有個咁靚嘅飾面嚇，又係嗰種講法啦，同大家講咗啦，呢個飾面完全係全靚嘅嚇，唱片紋嘅放射面。亦都唔會話即係有啲咩走色啊各樣嗰啲地方咯嚇。咁啊睇咁耐，大家可能有啲疑惑，喂，即係可能唔係好熟悉玩呢啲計時錶，你錶唔喐嘅呢一個嗱，強調一次，大家話俾大家聽，呢一支最長呢支唔係一支秒針嚟㗎，大家留意翻啦。若然呢支針你冇撳個功能掣，佢識走嘅咧，呢隻就唔係100%計時錶，秒針係呢度嘅9點鐘位呢個先係秒針嚟嘅。OK。計時錶就係咁啦，呢兩個係累計嗰個計時嗰個秒盤啦。OK， 好，今集所有手錶介紹完畢。嗱，希望大家中意我今集同大家準備呢幾隻手錶咧，全部都其實都精選過晒先推介俾大家嘅嚇，即係全部都幾好啦。我唔敢話100%好好啦嚇，即係百貨賣百客，可能你睇開買開啲10幾萬嘅5、7萬嘅錶，你呢啲錶我都唔中意嘅嚇。咁但係如果你話計入門嘅玩錶嘅手錶嚟講，呢一啲即係今集同大家介紹呢幾隻，全部都各自有各自嘅特色啦嚇，各自有各自嗰個好處賣點喺度嘅嚇。中意邊隻記得留言嚇。咁若果睇咗未啱心水都唔緊要，俾個 like 嚇 ，share 俾朋友啊嚇。OK， 希望大家可以快啲幫邊度有錶呢個頻道嚇，去到推向嘅訂閱去到2000啦，因為哇好耐啊呢排上得嚇。咁同啲錶主揼咗佢哋心口啦嚇，到2000就會有啲嘢搞下嘅嚇，到時可能有啲你不能相信嘅嘢啦嚇。總之就係我成日都手指咬出唔咬入嘅，都唔係為錶主着想嘅，係為啲錶友着想嘅嚇。因為你哋先係我嘅點講啊，我嘅朋友啊嘛，即係錶主嗰啲都係點講，佢啲賣出去啫，將啲佢唔需要嘅錶或者嚇佢唔玩嘅手錶嚇，咁你哋先係我嘅知音，你哋先係即係捧我哋場嘅朋友啊。OK， 呢隻錶其實 OK 噶，你中意嘅話記得留言，即係揾多隻都唔多，呢啲正啦嚇。如果呢啲錶冇錶友中意嘅，有機會呢啲又係納入即係小弟嘅門下噶啦呢隻。OK， 咁你哋中意你哋要咗先啦嚇，唔緊要。咁下個禮拜啦，唔好咁講啦嚇，下個禮拜可能有人又話，你都啲期票都成日都彈票，下個月啦，下個月一定冇錯啦，係嘛呢個嘢？下個月再同大家見面，多謝晒各位。
拜拜。